犀利啊！我重出江湖，做翻儿童节目，系拍儿歌 MV， 因为嚟紧会出儿歌碟啊！耶、yeah! ！HIJKLMNOP QRS， 问下啲主要朋友先。全靠我國有相當之深厚的兒童節目訓練的基礎啦，所以今次對啲小朋友是非常容易應付的，並且他哋個個都靚仔靚女，又肯過嚟玩，所以咧氣氛都是相當之好嘅。呢個碟咧，我哋會延續呢一個慳啲啦精神啦，裏面有好多個慳啲啦嘅角色嘅，包括咗有我而家呢一個慳啲啦 star 啦，仲有嚟緊有一個全新嘅造型，係慳啲啦 baby 嘅媽媽慳啲啦 auntie 啦，仲有一個非常之貪錢嘅小朋友慳啲啦 mummy 啦，仲有兩隻好得意嘅吉祥物。慳啲啦 ，Barbie 同埋慳啲啦 ，Kitty 咧都會一次過呈現喺你哋嘅眼前嘅。記住，我哋呢一個慳啲啦 family。